今集可能會長氣同長咗少少，希望大家見諒啦。因為以前年頭咧，我見過啲師兄，譬如社區中心搞活動啊、攤位遊戲咧，就要好大工程咁就裝埋火牛啊，成咁樣整嗰啲基本嘅玩意啊、啲燈啊。咁但係呢個年頭技術先進咗啦，咁我而家都今次叫做試下用一啲新嘅方法，睇下會做出個效果係點。咁當然亦都係一貫做法啦，盡量低成本低技術。睇下先，係呢度。咁呢種係 MP3 組件。咁我呢組咧，佢有幾種做法嘅，有啲係一撳就有聲，一撳就收聲，咁就喺錄嗰條歌幾長嘅啫。咁呢個咧本身用光控頭嘅，係光控頭。咁但係佢嘅特色係做咩咧？光控頭呢種咧，你剪咗光控頭，將條線做成呢個接觸點，咁到時咧就掂住就響，一縮就收聲。哎呀，好啦，好亂啊！我試下先。咁當然好處就在於點咧？佢用USB 插電，係啦，咁就唔使話大堆電池喺度。嗱，一個爆炸聲。拍下功夫，聽到似爆炸聲喎。咁就只需要揸個線，你用任何嘢引動都得㗎啦。不過咧就考慮到一樣嘢，一來個喇叭嘅輸出功嘅問題，可能特別係攤位遊嘅時候咧，現場喺度嘈。咁呢個聲夠唔夠用咧？第二就係佢呢個靈敏度。嗱，因為佢有時咧有少少遲滯嘅，得正啲。咁當然就要做落個攤位嘅時候試驗啦呢樣。咁當然，如果大家明白，因為如果你喺攤位遊戲咧，你要拖條長啲嘅線啊，成啊，咁個阻值上會令佢頓咗諸如此類。好，呢個咁嗱，呢 MP3 組件都好平嘅啫，上網買到㗎啦。咁啊，不過入聲就要上網，即係揾啲咁嘅聲效，然後電腦入落去，咁會比較論盡啲。嗱，呢個以前年代咧，點解呢個我咁中意咧？以前年代咧搞呢啲咧就好煩嘅，又真係一定要火牛嘅。哎呀，點解咁大抽嘢？唔好意思啊，今日因為未預備好啲嘢，好亂。咁但係嗱，呢個而家用咗 LED，咁呢卡嘢咧12蚊啫，家品店買。咁佢本身就用開關掣嚟着啦。咁又係一個極簡單方法啦，焊兩條線落開關掣，飛咗出嚟，一碰就着啦。原來睇到。嗱，咁變成咗呢兩條線頭嘅時候咧，你冇乜嘢攤位遊戲嘅時候，要玩啲乜，咁我貼呢條線落去，一掂到或者中咗，咪着燈咯。咁呢個發聲一樣啦。好啦，咁個 contact 問題點咧？擺喺邊度咧？呢度。呢個嚟試先。係嗱，大家會知一般用一啲防盜嗰啲門鈴仔嘅，一開到門嚿攝石離開咗就會響啊嘛。咁嗰種就係常閉式嘅磁感開關。咁呢種係常開式嘅磁感開關。
係啦。內地我上網睇咧，佢哋就用磁網開關嘅叫做，所以有時點解今日香港地買啲好慘烈咧？嗱，咁而家我呢個係常開式，咁唔喐嘅時候咧就開腦嘅，用呢個試俾大家睇，睇到啲。好啦，嗱，插咗喺度，咁呢度只要一個小食埋嚟。因為我睇唔到鏡頭，唔知大家見唔見到？咁當然會因應你嚿磁石幾大，夠唔夠力，會有影響嘅。咁可以試一試嘅範圍，咁樣反轉又貼唔得啦。咁我呢度咧就做咗係2粒掣嘅，就做咗2組。咁可以一組係燈，一組係聲，就好似呢個發燈啦，呢啲聲啦，係駁埋落去，或者咁變成咗咧。你就算係玩遊戲啊，成嗰啲，咁你譬如話要將過咗關，將個嘢一放到喺指定位置，咁咪着咯，係啊，非常易搞。咁就咁，但係因應嘅情況咧，我就做多幾件士啤嘅出嚟，就希望，因為呢啲現場環境要執生㗎，我做咗件士啤嘅。嗱，呢個就點咧？仲簡易，就係啲10零20蚊嗰啲兒童玩具咧，本來就係一撳就會啾啾響啊，有燈嗰啲嚟嘅，就係將嗰啲玩具拆個芯片出嚟啫，係嘛？你自己出去買零件砌仲貴啊！我而家都唔知點砌呢啲嘢。得啊！咁呢個我就改咗去用換咗個大啲喇叭同個紅燈。咁呢個只需要又係咁啦，又係飛咗條線出嚟。如果將呢個配合埋個磁感開關咧，咁就可以好多變化㗎啦。譬如你做過，仲有攝石，今日好論盡啊！今日搞到，嗱，例如你做過槍把，咁一支棍動起㗎嘛，有個活動位嘅時候，咁大家明啦。咁譬如佢打一打，俾佢波掟中咗，咁個把跌落嚟，咁咪響咯。咁呢個會多變用途好多。咁呢度專留粗線啦。仲有邊組咧？呢度唔係呢個，我仲做咗幾組做後備嘢嘅。跟住1、2、3、4，係第5組，係呢組就係最簡單啦，乜都冇啦。其實就係電池入個燈，然後就唔裝開關掣。咁呢度咧變成咗係最敏感啊！呢個正面睇就會靚好多，係啦。咁只要將2條線駁上去，玩乜嘢遊戲都好啦。咁你有啲咩位掂到着燈，打中就着燈咯，係啦。咁就同埋呢個好處在於咧，大部分呢啲咁零件咧，就算個攤位嚟去玩完，唔需要抌嘅，呢啲全部可以回收翻嚟。咁就只係焊翻條線啊，就可以甚至乎留翻起，好似咁插翻呢個出嚟，咁就下次再用過。全部都係可以循環再用咁滯㗎啦。咁係面頭咧，就可能要做啲裝飾嗰啲咁嘅花樣咧，就環保啲啦。唔好搞太多嘢啦。咁可以希望各位啲義工到時幫手諗下嗰啲裝飾點做啦。咁就今日係咁多，拜拜。